喂，兩隊都白衫。打開個新網線，我哋兩隊先俾波得唔得啫？你咪行嗰度後備直嘅喎。你可以行去嗰度嘅，即係嗰個橙衫後備嗰度。可以行喺度，即係喺嗌嗰度，嗰度。係啊係啊嗰度啊，係啊。場地二就係香港4-1雙峰總杯王第3節連續球對沙田中學。場地3就係荃灣中南和場地2連續球對德信中學。場地4就係星湖主辦可以中學暨可以小學對香港星湖政府暨兆基書院。喺完成咗輪嘅賽事之後咧，12:50就會嚟賽我哋嘅中學跳高賽事啦。多謝大家。得啦，冇喺度其實阿柳順都話OK，3:50 OK，咁而家你都唔理發先啦。我其實會3點前會翻嚟。佢食嘢先啦，佢。我嚟啊！你嚟。好，我哋先因為陣間出去食飯，2:45前就翻到嚟。佢哋一樣做嘅，3:20。你食完可以做先翻。又或者你黑色就係我哋下晝嘅睇埋啲場地食飯。食飯咧，呢個行出去出面咧嗰度食。記得食飯㗎，留到翻自己個飯。呢度上間，即係可以。佢哋麥當勞因為啱啱食食麥當勞，啱啱食，啱食同你食麥當勞啊，啱啱食。佢哋可能睇埋場先，冇問題，中意睇埋呢度就得，唔睇可以中意食咁住嘅。佢喺食麥當勞嗰時唔知，帶埋酒擺到梗唔得啦，唔好擺到啊！呢袋。佢請我同佢哋食嘢咪。執埋啲嘢出去食嘢，去麥當勞食下佢哋係啦。阿 Teddy，
攞埋啲嘢啦。佢哋話睇埋一齊先。睇埋呢場先得，我哋睇嗰間先翻嚟揾你哋。OK。今日嘅比賽咧，係俾你睇呢個比賽咧，我30抽籤抽到，即係睇差俾你嚟就不過我都想你哋明白，好常佢都表達，咁有陣時咧佢嘅表達咧未必係你哋會接受到，咁呢個我都會但我想你哋知道咧，頭先其實都做得唔錯。我見到你哋好努力喺個比賽場上面咧，係去爭取。咁但係咧，好老實就係你入去照過得㗎啦，唔緊要唔緊要。結果嚟嘅。第一場咧，我哋真係上半場咧係比較穩。照過得㗎，照過。新手亦都習慣場咁啦，嚟到咧就要踢。咁第二場咧好咗好多㗎啦，即係你見到溫勢嘅，輸咗2球都係即係2個嘅失。咁又加上阿成起手翻，變咗我哋中前場嗰度咧，嗰個流星又有啲嚟。咁啊流星佢都好嘅，嗰次都拍，即係第2場嘅時候，就我幾球都爭啲嚟。跟住後尾入波機會都有個人嘅，係咪？你肯用隻左腳入嗰球嚟講啦，你係都要夾翻你右腳，係咪？你左腳你一篤，你唔需要好靚，你只要穿過佢。所以喺嗰個比賽裏面咧，係吸收經驗，去累積經驗值，以至你下個比賽最重要嘅國際賽咧，你係能夠我哋能夠出線。下個禮拜咧，我哋就攞佢贏出線。照過得㗎，照過得㗎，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。輸咗就冇啦，和就要再睇下成績。不過好有啲唔同，所以贏就係。所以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因為之前一個禮拜咧，我哋咁我希望你哋都聽埋聽日，睇下聽日使唔使踢啦，唔使踢嘅話，聽日就休息。另外咧就係完咗個學界賽，即係下個禮拜嗰場之後咧，我都做咗個5人賽，都係賽馬嘅，唔係賽馬嘅，喺會踢2日嘅，嗰度4場波，咁就會係喺沙咀度踢，荃灣沙咀度，亦都係。好似你哋呢15日嘅都係荃灣沙咀度，咁到時我再通知你哋有機會係搭咗，有一日係復活節假期期間嘅，有一日係復活節假期期間嘅，咁到時候通知你哋啦。如果你哋踢唔到嘅就快通知我，咁我哋可能啲同仔去踢。你哋大嘅呢啲，你多啲去提醒下，即係你哋嘅經驗係多。你哋細嗰啲踢到嘅，亦都可以多啲同師兄去交流。希望咧慢慢，因為嚟緊我哋都會有可能有教練，即係希望你哋得有冇問題？有冇疑問？有冇好？有冇啲嘢揞住好想分享咧？係聽唔到？頭先輸嗰個就唔係全部都喺度，大家都一齊承擔嘅，係啦，唔係全部都係你度嘅，係啦，只不過係我哋一齊去到承擔個後果，我哋每個人有唔同嘅位置，唔同嘅位置咧係要做唔同嘅工作，係啦，我覺得你今日係OK 嘅，係有啲球嘅失誤咧又可以避免，咁但係你都有幾球咧，你嘅攔截其實好出色㗎，你啦，我都有球㗎，係咪飛鏟人哋對住空籠？對住阿西田傻㗎啦，咁就好彩啫，你瞓得夠快，就擋咗對面嗰個好似光頭仔咁樣嗰個成個，係啦，即係嗰球即係呢啲係即係你哋嘅防守工作咧。嗱，
好老實防守工作咧，一定係冇乜人做，因為你防守就係好似邊邊咁，進攻就好似好華麗，防守咧係好重要。你一次嘅成功防守咧，就好似應該好似入波，所以你成功防守咗個次嘅解圍咧，其實應該就係一個成功嘅表現。所以唔好咁睇得自己自己入波。下晝仲有一場比賽，呢個你都當係半個全港賽咁樣。呢其他區嘅學校咧，其實有少啲，同埋一定係你哋呢個年齡㗎啦，會有啲 over 咗嘅。你幾個方官嘅同學？過咗啦，佢知唔知幾點集合啊？應該知嘅。佢知啦嘛？係啦，你哋幾個方分嘅比較辛苦啲啦，尤其是第一場對面全部都係方 free 㗎，咁你哋爭2年嘅，真係爭2年嗰個嘅體型啊，嗰個速度。咁但係調翻轉，你哋慢慢成長去到中2、中3咧，你哋都有翻咁多。你入波嘅時候睇下開長定開短啦。幾比幾而家對面呢個？好似都0-0。OK， 我下晝要帶夜隊比賽，所以我下晝喺度。下晝早上可能會嗰個，即係3點21場。到時我同阿副主任喺樓上夾下咧，旅遊巴幾點開出？如果我哋係要踢附加賽嘅話咧，即係踢埋4點10分嗰場，咁我哋就如果唔使嘅話咧，我哋踢埋下晝3點20嗰場就可以離開啦。但係我哋如果係無論係如果離開嘅話，即係唔附加賽嘅話咧，我哋係有個證書，咁到時咧，我哋就一齊喺度。二峰係走咗啊！咁我哋未影相喎，齊人。唔係啊，因為成飛走啊嘛，佢下晝唔喺度啊嘛。你哋出翻下頭啊？你可以留喺度，你係咪啊？一齊食嘢，跟住之後，睇你有冇嘢做，我哋辛苦補習。咁你留喺度啊，陣間你一齊。我哋下場可能即係如果啱我3點20分。哦，喺度啊！你中意寫晒3場，同埋你點解冇大踢啲大踢？好彩，你講早啲講啊！你搞好長啊！俾我睇我喺度，佢哋又唔出聲，仲要 check 裝備先講喎。我哋冇工場，所以我抌落嚟咧，叫阿方嘅頭啊，拎入嚟先，係我嗰邊抌落嚟。如果唔係你少咗個咧，就成個貨啊！哦，咁佢喺個名咧，咁都佢有裝備都俾你出翻嘅，佢啲個名。就話俾你聽，冇乜要好長啲。第4場睇上一題啦，4場一題。我陣間場少咗就唔使睇，贏咗就睇下佢哋計分。和都要睇計分㗎嘛。小組出咗第3名先一出啦。小組4隊啊嘛，你首名就直接出線啦，聽日。跟住2、3名爭。第2、3名就踢多場附加賽。我嚟第4名都係獎題。第4名都係獎題。應該係獎題。佢唔係嗰個唔係小組4名，好似有㗎，睇下佢有冇。咦？咁你唔睇喎？好，咁你哋跟住睇時間出食嘢啊！9:9翻。如果唔睇就出去食嘢啦，而家出去啦。係啦。先啦。小常睇佢哋自己食。哇！佢哋食喎，而家你全部喺邊啊？而家成班下晝都喺度嘛，所以下晝影咯，上晝出曬茶先影咯。係攞食嘢啦。咁啊，睇緊咯，冇睇。嗰條你出去食嘢啦。唔使啊，呢個仔唔聽我講嘅，唔使睇。佢教練都唔聽，聽唔到啊！
嚟㗎？唔係啲袋可以放喺度嘅，不過手提唔好